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ll， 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京8日7夜之旅嘅第4集。喺中央閘口嗰度出左邊喎。呢個車站都好多嘢食埋。阿 Will 手要買士多啤梨，哇喺度買手信都得喎，臨走勁多嘢買喎呢度。哇好多便當啊，趕住啊，減價可能。喺中央閘喺右邊，呢度好多嘢買喎。右手邊中央改閘 Central Gate 啊，呢度咧亦都係有改道嘅情況喎。其實根據指示應該都冇乜問題，跟住佢箭嘴指嘅地方行就 OK 嘅。哇！要兜個圈，難怪 Google Map 咪要行幾分鐘。期間限定哆啦 A 夢。啱啊！淺草 exit 呢個係啦，由淺草站呢個出口要改由右邊行上面，穿過對面。見到啦，呢度呢間係啦，喺呢兩個平台行過去就係㗎啦。經上面去到你想頭先去嗰啲商場啦，係啊，可以穿過晒啦。呢度係呢個天橋位啊，四通八達。Google Map 又叫我咁樣兜個圈翻嚟嘅。好，到夜晚10點嘅，只係。咦，佢呢個位係上野站嚟喎。係啊，呢個地鐵啊 ，H18 同 G16啊，即係淺草線啊，16號啊，同埋日比谷線18號。好，已經到啦，花園酒店。好，入去 check in 先。呢度嘅酒店轉左，我哋去揾間嘢食。本身我哋係冇 plan 食乜嘢嘅。後邊有間羅神冇影到添。我陣間睇下羅神有咩買。行路差說9分鐘。咁過條橋呢個位落去啦，佢要去到咧嗰個站叫咩？御徒町站要去到呢落去啊！呢度有個樓梯位落去。更正啊！佢話要行成10幾分鐘先到，要喺唔知幾多個街口之後要轉右。行到啲嘢食未喎啊？然後呢度都好多嘢食喎呢度，但係嗰個位係完全唔近地鐵站嘅喎。不如我轉入去睇下有冇嘢食。佢喺前面嗰邊咋，其實呢度轉入去可能左轉都 OK 嘅。前面就係亞美橫丁。哇！呢度好多嘢食喎。呢間係咩？手語鮮堂陽都幾多人排隊。哇！好熱鬧啊呢度。呢條街又係好多嘢食。我哋應該行呢條街定係繼續向前咧？我哋繼續向前咧。譬如前面好熱鬧喎好似。呢度有間基苑水茶，都係幾分鐘路程嘅呢個酒店同呢啲地方啊。燒肉，哇！前面好多人，我哋左轉啦。呢條街感覺上係啲咩遊客街，似明洞嗰啲咯，係嘛？明洞一條街，又似心齋橋。呢度有間藥妝，唔知平唔平？呢條係亞美橫丁應該，你睇唔睇前個牌？順便揾埋睇下會唔會士多啤梨有啊？而家買埋。好，行到去呢個嘅御徒町站啦。Parko 應該喺嗰邊，你過咗對面先係啊。右手邊嘅前面，直去呢度就係一個鐵道下的食街。有呢個嘅聖誕節必食 KFC。睇下呢棟啦，係Pacoya。頭先下邊咧就冇乜人，呢度咧突然間咧就勁多人。Exactly 喺個 lift 嘅出口位望住嗰間咧就係呢間啦。就嚟9點啦都仲要排隊入去食，好耐冇食過呢間啦。第二間牛舌都冇咁好食，始終都係利九覺得好食啲。加梳達係9點半，咁但係營業時間係去到夜晚10點嘅。我節錄咗佢哋嘅電子版 menu 俾大家參考。哇！呢個圖畫畫得好靚啊，3枚6枚好逼真啊！你一畫咗啲樣有塊間㗎，真係好多心機畫得。
呢度仲可以買啲保凍嗰啲袋啦，買啲牛舌啦，翻去香港唔知得唔得啊？呢個要 check 下先。哇！呢啲飯啊，大盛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我雖然唔係話非常之肚餓，但係大盛真係正啲，你可以比較下。大盛加55 yen，其實都抵嘅。100 yen係5蚊啊嘛，2個幾加2、3蚊啫喎，咁無謂唔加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我記得牛舌都係有啲鹹嘅，所以多少少飯穩陣少少啊。呢度咧就係我嘅5塊牛舌切做10片嘅，咁 Will 嫂嗰個咧就係3塊牛舌切做6片。佢就嚟咗個係咪和果子嘅物體啊？紅豆麻薯 cream 嚟嘅，原來哦，咁可能我食咗嗰個先啦。咁另外仲有呢個牛啦，同埋牛湯。呢個葱咧好香，同埋咧入邊都有牛肉嘅，即係重拾當年咧食利久牛舌第一次嘅味道啊！係碗湯啊！你覺得有冇牛味？冇牛味啊！哦，大鑊啦，就係好鹹。係咪以前嘅標準低，而家標準高咗咧？仲係好香嘅烤味，我幾中意呢隻味喎。我中意呢隻多過上次我哋福岡食嗰個牛舌。咁口味因人而異啦。我自己覺得 OK 啊，呢個係凍過呢個牛，有少少好似薑咁樣嘅調味咯，都 OK， 好似燉牛肉咁樣。呢個牛舌唔錯，滿滿嘅回憶味。但你話係咪好食？肯定唔係好好食嘅。你睇下 Will 嫂佢一見唔到佢表情，揦埋得住你講笑。但係咧 Will 嫂好怕鹹嘅，所以咧食嗰啲煎麵都可能太濃味，佢都覺得好流啊。我仲係 keep 住咁重口味，佢嗰一種烤味我好中意佢種烤嗰種香。牛味 OK， 我覺得係喺我嚟講，我覺得呢都算有牛味嘅。最後兩個人埋單係9317 yen， 相隔幾年再食利久，覺得佢哋嘅質素仍然可以保持得到，佢嘅味道仍然吸引到我，每隔一段時間會再嚟幫襯佢。Takoya 落到嚟啦，咁啊個 lift 咧就係右手邊呢度最右邊嗰個 lift， 先至上到去上面嗰個餐廳嘅層數，其他地方都鎖晒啦。但係我睇睇鴨沖水啊，24小時真係好正，我覺得。係咯，鴨沖水嗰個應該去試下嘛。但係如果佢牛沖水咧，我會中意啲嘅。鴨就真係麻麻一般般，自己就。如果佢炸雞沖水，我都有興趣啊。呢個上中喎，後邊嗰條先係未還定。好，我等過馬路。我哋住嘅地方真係非常之熱鬧啊！營業時間，食完飯免不了要行下藥妝噶啦。多數好多人卡士又買喎，呢度係藥妝，藥妝仲有卡士又買。mon 黐黐，活眼鏡布498 yen，入稅入去547。熊仔餅款嘅潤唇膏，仲有愉快動物餅，偷1、2塊動物餅。好，阿美橫丁 Donkey 太太係我的 Donkey。呢度有二木果子收檔，揾日早少咗嚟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公仔喎，哇！仲有啲長腳 Hello Kitty， 又呢度有好多窿咗嘅 Hello Kitty。呢度有富士山嘅黐卡啊，買貴咗啊 Will 嫂，唔緊要啊，買幾多錢啊？180，但唔係啊，佢稅入都1540啊嘛，爭百零嘢冇嘢嘅，係啊，爭幾蚊啫，唔緊要啊。呢度聽朝咧應該好多人嘅呢度，二木果子咩館，係啊，呢度應該係零食街，係好香，咁夜仲喺度煮緊嘢啊！呢間係第2間大我藥妝啊，嗱 ABC Mart 啦呢度，喺前面有間松本清。到夜晚而家差唔多10點啊嘛，有冇啊？都幾旺喎！我哋食咗晚餐啦，都仲係好旺。覺得呢度好似台灣嗰啲夜市。幾錢啊？少咗俾你，4000 yen、3000 yen、2500 yen、1500 yen。呢檔最平1500 yen 係啊！哇，即直鐵板燒喎，係喎，喺門口鐵板燒喎呢個。另一間藥妝，前面有夾公仔店，好香嗰啲咧，烤魷魚味啊，啲海鮮味，好香啊！好中意呢啲好似夜市嘅，睇下冇得夾公仔、扭蛋，冇咁早收啊呢間。
好細間啫喎，唔係佢2層嘅，呢個咩東西啊？呢度今次有個任務就揾個窿嘅炸蠔，唔係窿蠔。我諗住由細嘅炸蠔入手，睇下有冇啲炸蠔仔，有冇啲炸嘅蠔仔餅，幫手揾炸蠔餅啊！卡哇黐 O 唔 OK 啊？整住卡哇黐先啦，嗱呢副卡哇黐就夾個黃色，100yen有冇啊？100yen即係5蚊啊！5蚊幾多次？同香港差唔多啊。問題就係中獎率高唔高？我試一隻100 yen啫。你幫我夾啦。如果係夾到，夾唔到，夾唔到啊。其實邊個夾都冇分別。你幫我搞啊，係啊，得㗎啦。你中意咩角度你喜歡啊？使唔使收爪啊？可能要撳得下收爪係啊。喂，實過呢個，你入得下應該得啊。佢喐咗啊呢個，真係得㗎。你想試一次啊？15蚊有一隻。會找嗰塊板咧，有機會啊 ，OK 唔緊要咁啦，啊求其都冇所謂，插少少落去都 OK。收爪，佢又收，佢自動收喎，又係被騙啦。好嚟，我都有啲緊張，慢慢熬啊，嚟啊，2次收爪，yes 失敗嘅，唔好再買啦。至多一粒都唔緊要嘅，你有冇100 yen喺度唱可以？至多一粒啊，小炸蠔、小蠔餅。邊隻啊？求其你覺得容易夾嗰個反肚嗰隻。有檸檬喎，想要果。反肚嗰啲啊？但睇唔到啊！我想冇奶嘴喎。咁你入落去，然後咧再移過睇過唔過？我諗你最穩陣得嗰個啦。冇理啦，總之夾到最緊要係，我哋要夾到為目標。呢個有膠喎，係咪呢個？冇喎，金屬喎，咪再過少少啊？再右，唔係啊，右少少，前少少。係 OK， 6秒啫喎。哇，掂啊！即刻放爪啊！掂啊！今次走啊！又俾人呃咗一炸蠔，我哋去第2個地段買啦。我覺得呢個真係服嘅。你見到佢啲鉗啊，同香港嗰啲有得揮，500 yen 就冇20蚊。茶68 yen，咁啊以後買茶嗰啲咧，大家都係咩啊？喺藥妝買啊，要有藥妝附近。我橫丁尾端對面一間大嘅商場，見到你唔覺得似去咗重慶咩？同嗰個重慶嗰個樣好似樣。因為我哋上次就係話想嚟呢度行街，咁冇去到。嗱，你扮上條橋一過對面就係啦，都 OK 喎，住上嘢都冇乜問題啊，又好多嘢食，啲嘢食又開到勁夜，係又多藥妝，即係只要係近或者係方便搭車去機場嘅地點，應該都係好多嘢賣，好多嘢食。喂，70蚊啊，使唔使買啲嘢翻嚟？嗰邊我驚冇啊，頭先條鐵路見到個食到落 coffee shop 上面寫住，仲有好多人喺上面。哇，咁咪真係今晚唔使瞓。後邊咧就係一間AEON嘅超市，係去到夜晚11點嘅一間小型超市，咁大家可以咧夜晚可以落嚟買下嘢啦。咁佢對面咧都有一間 Lawson 嘅，見到佢呢度咧都有好多嘅，好似便利店咁啦，有布甸啦，有 yogurt 啦、咖啡啊、飲品啦，乜嘢都有，平10 yen，咁嚟呢度買咯。呢間超市各樣都有，係細間啲，但係應該會多嘢過便利店嘅。喺頭先間AEON超市對面就係一間 Lawson 啦，咁我哋過去睇下呢間 Lawson，咁所以呢間酒店都幾方便，起碼有個AEON超市同埋一間便利店。喺酒店右邊嘅對面仲有一間好大間嘅 FamilyMart。好，我哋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塊全新嘅，係全新真係嘅。然後咧，你睇我個裝修係有少少舊，但外面睇唔覺嘅，可能佢外面翻新過咁樣。有一個掛衣嘅地方，唔係衣櫃嚟嘅 ，open 嘅。下邊就有拖鞋。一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洗手間。個裝修有少少舊，我只覺得似舊式嘅設計啊。有杯啦，有洗面洗手2合1嘅清潔液，前面咧都有沖涼液啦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。咁係浴缸嚟嘅，有個花灑。咁空間嚟講都算 OK 嘅呢個。佢講呢個房間嘅大細咧係260幾尺，但係我覺得同我哋第一間去比咧，我哋第一間酒店咧係大間過呢間。都有提供足夠嘅毛巾，同第一間酒店其中一個主要嘅分別咧，就係呢個嘅浴室廁紙啊。咁頭2間，包括我哋琴日去嗰間溫泉酒店，佢嘅廁紙都係比較厚實啲嘅。呢隻係最傳統嘅日式酒店嘅廁紙，係好薄嘅，透明嘅。介紹下房間部分啦，左手邊有個電視啦，前面有個消毒機，右邊有張雙人床，個空間大細係咁上下啦。好，去前面嘅位置。咁台面上面嗰啲咧係我哋啲手信嚟嘅，唔關事。呢個有個紙巾啦，前面呢度咧2個嘅日式插頭。
哇，好多零食啊！嗱，呢啲係我哋自己買嘅，唔關事。酒店呢就包咗呢兩支水，係啊，呢兩支啊係金屬罐嚟嘅，唔係膠樽裝。咁呢度呢，佢就抽獎，我哋抽中咗個 folder 嘅，呢個台面都幾長啊！呢度有個 USB 嘅線啦，呢度有條充電線喺個袋裏邊，係就係咁樣嘅。跟住風筒呢就擺咗喺呢度喎。隔籬有個熱水壺，有鬧鐘啦，同埋一啲開燈關燈嘅設施啊。前面仲有2個日式嘅插頭。呢度下邊呢就有啲嘅杯啊、茶包、夾萬仔佢哋左手邊。咁呢個房間見到呢，就係嗰張床係拍埋埲牆，我呢個就個人嚟講就唔係太中意嘅，即係都係兩邊落床啦。講漏咗啊！呢度仲有塊鏡喺個櫃桶裏邊，同埋呢張長台真係好夠長，好方便啊！放晒所有嘢仲有空間，即係好少酒店呢有個咁長嘅台，同埋咁深咁闊嘅台呢，可以俾我哋擺晒所有嘅嘢。呢間酒店嘅網速都有幾大嘅問題，唔單止係超級慢啊，仲要喺房間嘅某啲位置係收唔到。相比起我自己電話入邊嘅 SIM 卡，速度上面都有幾大嘅分別。所以要入住呢間酒店嘅話，建議大家都係先準備一張上網能力唔錯嘅 SIM 卡。呢個嘅影片意外地俾其他嘅影片 overwrite 咗，所以某啲部分冇辦法完整咁播俾大家睇，請各位觀眾見諒。呢日嘅晏晝我哋就搭地鐵去到表參道落車，嚟試試呢間網上面都幾知名嘅回轉壽司店。攞完飛之後，可以用手機實時監測住排隊嘅狀況。由於排隊嘅時間都幾長，所以我哋之前都喺附近度行咗一陣，先至再返嚟餐廳。Wilson 咧就點咗呢兩款，一陣間睇下佢係咪咁好食啦呢兩個。眼前見到嘅呢一碟係青魚。呢個係燒嘅碟魚邊，都係我最喜愛嘅10大壽司之一。佢其實唔係燒咗好多，就佢燒咗少少，所以佢仲係咧有啲半生嘅狀態。我覺得呢個係好食過全生，又唔會燒到完全冇晒嗰啲肉嘅質感。好，試下呢隻赤蝦先，蝦係 OK 唔錯，爽彈鮮甜，其他嗰啲就碟魚咯，菠蘿 OK 唔錯，但係唔會係天花板。好 ，Will 仲叫咗呢一個嘅醬漬鮭魚子，我哋啱睇下又係咪鮮甜啊 ？Will 覺得佢個漬咗鮭魚子係比較鹹啊，同埋佢唔脆咯，評價都係一般般。屌你機又係扭蛋嘅情況，同個職員講呢，佢就唔使10秒定20秒就應該有個魚嚟啦。咁原本係漏咗幾耐呢？隔咗13分鐘都未嚟。咁同埋頭先等位嘅時候我哋等咗成2個鐘，大約15分鐘左右至20分鐘左右啦，就入到嚟嘅。頭先嗰個小李記係有啲柚子味喺面嘅，都係唔及Omakase鮮甜。呢度係食唔到嗰種鮮甜嘅味道。價錢係460 yen 啊，包埋稅。有啲醋漬味，同醋漬嗰隻嘅青魚個味道應該係接近，即係醋漬嘅，即係重手嗰啲嘢，仲有骨添。哦，有骨漏單哦，即係呢啲係咪唔應該有嘅錯誤？真係有骨喎，咁啊無謂影啦，掠出嚟啲恐怖嘢。總結，餐廳嘅食物質素冇想象中咁好，性價比一般，要排2個幾鐘去食嘅話，我會覺得唔係太值得。原本喺食壽司之前，我哋喺附近度行過一啲二手包包店，好可惜啲影片而家已經冇咗啦。我哋喺附近行咗一陣，就嚟到呢個商場。咁喺呢個商場5樓呢，扶手電梯上嚟右手邊有個玻璃門，可以出到呢個空曠嘅位置，係可以睇到呢成個原宿表參道。再上一層都係有餐廳，有好多人呢喺度食嘢，風景都幾靚喎。咁啊，當然好過喺5樓啦。上到7樓風景就冇咁靚啦，反而喺6樓應該係前面嗰個位置係最好嘅風景。哇，好靚啊！東京鐵塔。沿路行緊嘅時候，仲見到一間 Harry Potter 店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原宿站嘅對面，呢度有一間 NST Tokyo 嘅旗艦店，裏面有賣好多唔同種類嘅貨品，由生活雜貨以至服裝鞋類都有。
離開咗頭先間鋪頭之後，我哋就坐 JR 搭2個站嚟到惠比壽站。我哋今晚訂咗話要食燒肉，餐廳嘅位置喺惠比壽站附近。扶手電梯落嚟左轉，即係 U turn 去翻呢度。頭先嗰個百貨公司嘅西館啊，左手邊喎。今次我哋喺網上面訂咗個燒肉套餐，每人價錢含稅係9000 yen。咁我哋咧就被安排喺一個包廂嗰度，而呢個包廂咧就有我哋同隔離一台嘅，咁中間係冇任何間隔，係一個走廊，大概2個身位咁闊咁啦，私隱度就冇話特別高嘅，係啦，位都幾闊㗎，坐得都幾舒適。一開頭咧，職員就俾咗個醬油同一片檸檬。咁呢度咧就要係每人最少要一杯飲品，同埋用 QR code 落單嘅。我截錄咗佢哋嘅電子版 menu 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。咁呢度咧一開頭咧就嚟咗4個嘅前菜，有菜啦、蘿蔔絲、芽菜啦，同埋呢個係咩啊？牛蒡啊，好似定菇嚟嘅，唔知啊，試下先。同埋啲 kimchi 同蘿蔔，生嘅牛肉塔塔，面頭係幾粒魚子啊，攪勻佢先啊，試啖先。佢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咧生牛肉係味道唔一樣，係啊，佢有啲蛋嘅味，好似甜甜地，食到唔知有種植物嘅調味。我試咗啖先，佢有少少聲燒肉嘅醬油味，好似我哋平時燒肉嗰啲壽喜燒啲醬。咁啊嚟咗2碟啦，一碟就係呢個咧牛舌同牛肋肉啦，睇個樣就。呢個咧就應該係 steak 嚟㗎，係咪啊？我估係牛扒之類啦，係嘛？但係之後睇翻 menu 睇呢個咩嚟㗎？係啦，呢個要自己燒，你可以加啲檸檬落去咁咯。呢個有啲蘿蔔、有啲生肉、有啲係泡菜，唔同嘅葉嘅前菜。頭先嗰個牛肉塔塔偏鹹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幾好食啊！咁交俾 Wilson 嚟幫我哋開煮，人哋話煎一面，咁另外一邊可能煮少少時間咯。咁店員咧就叫我哋可以自己加少少檸檬落去嘅。哇，好快喎！個爐個火都好大喎，應該個牛舌有一定嘅厚度。哇，呢個牛舌好靚喎，煎得 Wilson。店員話加啲檸檬，話檸檬核都掂埋落去，試下有冇味啊？有烤味，都其實嫩滑同埋都係爽口，我覺得係。有啲牛味。你話頭日嗰個牛味咧就唔係好出啦，但係佢有好香嘅炭烤味。呢個冇咩炭烤味啦，但係佢係嫩滑，好嫩滑，好爽嘅牛舌。跟住有到牛肋肉啦，我諗都係睇住個火嘅，應該都係啊，見到個樣燒到差不多啦，係啦，咁應該就可以食啦。呢個牛咧，我哋煎咗2次，就算第2次都好咧，都係 OK 入到口，有肉味，但係又同福岡比，我覺得福岡嗰個咧肉味再勁啲，點解醬油試下？唔錯呢個，但係唔會去到好驚豔，試下同埋啲華沙比，係。調味偏淡少少，可能你要夾下其他啲嘢。中間就有個沙律間一間長，咁同時間咧我都係試下嗰個沙律，唔似出面平時食嗰啲味，有少少可能係自己調嘅汁，即係都係清爽嘅。哇，煎到好靚喎！我試下呢個重肉味嘅，佢有落少少鹽調味嘅呢個咧就香啲啊，呢個就唔係好嫩滑。佢有肉感，但係佢唔係好腍，好軟腍咯。但係佢肉係偏多，你見到頭先嘅花紋唔多嘛，但係佢好軟腍咯。一啲特別嘅部位咧，就由職員會嚟幫我哋燒。哇！每邊只係燒幾十秒。Thank you。
頭先廚師煮嘅呢個咧，裏邊10秒8秒嘅，咁咪煮完，咁夾埋啲蘿蔔蓉一齊。佢醬油係一啲醋嘅醬油，少少醋味，佢肉都係非常之軟腍，有肉味。但係你見到頭先咧，佢都唔係好有牛花，佢都係以肉為主，但係嗰啲肉咧係好軟腍嘅肉。店員嚟幫我哋換嗰個盤。係有一個咧，類似係咖喱牛腩咁樣嘅燉牛肉，可能係紅酒燉牛肉，試試先，肯定唔係咖喱汁，好軟，嚿牛肉超軟。雖然都係燉牛肉，但係我感覺到佢入邊咧，仲好有肉味，同埋唔知點解食到好似有少少生牛肉嘅味咁樣，但係可能佢唔係生噶，但係食到類似咁嘅味。咁店員咧再送上嚟2碟嘅牛肉啦，睇到有啲花紋都幾靚。因為會黐實噶，佢係啊。因為冇俾個油。哦，係雞手鴨腳啊！大家都見識咗我個廚藝，你哋知道我煮嘢究竟咁厲害。頭先嗰下咧就唔係有心搞 effect 嘅。店員話咧點豉油就 OK 噶啦。嗱，我先試一下唔點豉油先，完全冇調味嘅，所以真係要點醬油。唔點醬油應該係食唔到啲咩味，好淡。係要點個汁，點完汁再試下。果然係點咗汁先至帶嗰啲肉味出嚟。頭先唔點汁嘅時候咧，冇調味之餘咧就冇肉味。咁而家咧就食到嗰個牛肉嘅味啊。咁就唔係好似頭先嗰個咁滑嘅。呢個係有啲少肉感同埋少筋喺裏邊，但係咬得開嗰啲筋係。呢個肉嘅 texture 咧就比較密啲。頭先個汁咧就少少甜，咁啊會覺得有啲鹹，我覺得 OK。咁啊另外啦呢片啦，咁各自各燒啦，驚唔驚會唔會燒過籠？因為呢個都好薄，燒衰咗就我嘅。呢塊又多啲啊嘛，係啊。你要唔要啊？你用我俾你咯，試下。我睇佢好有油咧，個花咧應該 OK。唔緊要啊，你食啊，嚟唔得你嘅。有乜問題你話我知，有乜問題都冇退貨啦，好老實。好，試下呢嚿好嫩滑嘅牛啊，睇個表面有好多油花，好嫩滑，有肉感嘅牛，要點下啲汁先。唔點汁咧又係冇乜味。最後一轉嘅牛啊，呢個咧同嗰個 Sukiya 個煮法係差唔多。店員話呢個係點醬油再加蛋汁嘅。咁有蛋汁同埋飯，咁俾我哋可以夾住食，捲住嚿飯咁食。OK， 未去到驚豔，唔係話食過最好食嗰種，都係福岡嗰間好食啲。我諗同個肉個厚薄或者大小有啲關係，或者佢肉嘅質地，或者佢嘅品種，或者係肉味唔係好夠濃，油係 OK 嘅，軟滑軟腍係都 OK， 係個牛肉味唔夠濃，然後包住個飯咧就變咗飯咧就完全冇嗰啲肉嘅香可以包住成個飯。咁啊飯裏邊咧仲係食到啲好似白飯咁嘅味，即係平時你可能你話牛同飯撈埋就會牛味滲落啲飯度，然後你成個飯都好有牛香。咁呢個就唔夠濃啊，做唔到個肉嘅配搭上咧，可以再揀一啲叫濃味少少嘅牛肉，或者可能佢汁點樣去調配。我哋呢個套餐係包咗一碗冷麵或者係咖喱牛肉飯，眼前呢碗就係套餐嘅冷麵，或者可以揀呢碗咖喱牛肉飯。好，試啖先，呢個咖喱好香啊，離遠聞到 OK 啊，得一粒牛肉啫，其他已經化成肉碎。呢個咖喱係有啲辣，試下碗冷麵先，好幼身嘅麵，啲麵條煙韌，但係唔係爽嗰啲 OK 幾好。中上，不過冇人哋呢個好食。好，最後咧就嚟咗甜品啊，就係一個杏仁布甸同埋一個好似係焦糖嘅雪糕咁啊，我哋試下。呢個餅皮係脆啦，之前試過一間咧就唔脆嘅，唔知點解。呢個餅皮係脆啦，嗱試下會數，趁佢未變腍之前快啲食。好杏仁啊，但係有啲人咧唔中意杏仁嗰啲人唔得，但係呢個杏仁 OK，但係都係唔係啲驚豔嘢嚟嘅。連埋飲品兩個人埋單係19,180 yen。總結呢間餐廳嘅燒肉唔錯，但就冇乜驚喜。另一個問題就係抽風唔夠好啊，真係烤味就好濃，通風真係不足。雖然佢有個凳嘅裏邊有個儲存位俾你放啲嘢啊，但係你個身上面啲衣着全部都好大煙味啊，定係啊？即係唔明白你話如果係百名店點解佢唔通風整好啲呢？咁啊至於植物方面呢，亦都未覺得好特別。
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都差唔多要完結啦。我哋預告一下聽日嘅行程。晏晝我哋訂咗一個性價比幾高嘅壽喜燒放題，傍晚我哋就會翻返去表參道試一間好受歡迎嘅甜品店去食荷蘭 pancake。請大家密切留意我哋下一集嘅影片。未訂閱我哋嘅觀眾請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出就有通知噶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